今日咧同呢一位嘉賓出現喺 Bloody Mary 呢位嘉賓傾偈咧，一定咧會係好輕鬆、好開心嘅。咁啊，但係咧都要好正式地介紹佢出嚟先嚇。喺我身邊嘅咧就係第23屆香港舞台劇獎最佳女主角悲正劇嘅 Anna。係，大家好，我係 Anna 楊盈盈。Hello。平時咧我好少叫佢 Anna 嘅，通常都係叫佢影盈啦，或者係揈啦，係冇錯，係啦，冇錯。咁啊，今日嚟到咧，我哋傾下啲你自己啦，講下你做戲啦。咁嗱，而家咧你主要就係即係你嘅工作同埋你生活嘅大部分咧，都係同演戲有關，係咪？咁但係我最初識影盈嘅時候幾多歲啊？嗰陣好似係15歲半，加多半歲咁。要扮大人嗰隻，咁咧就嗰陣時好細個，但係咧就係你已經開始從事一啲唔同嘅媒體嘅工作啦，譬如話電台啦、電視啊咁樣啦。嗰陣時係咪已經係想入呢一個嘅媒體或者係演藝嘅行業嘅咧？我咧一直都係冇咁清晰諗嘢嘅，即係咧全部都係跟住 go with the flow 咁樣啦。咁嗰陣時其實點解會成為咗電台人咧？就係因為嗰陣時有個訓練班啊嘛，咁就有啲同學仔用台灣同學嚟嘅，仲要佢就話不如我哋一齊去參加啦，咁樣好似好好玩咁喎，咁樣跟住我去咯。嗱，你聽我把聲咁樣，我諗我從來都冇諗過自己會講嘢開咪，即係覺得唔係嗰啲好悅耳動聽嘅聲音嚟噶嘛。咁但係佢哋話啦，咁咪柴娃娃去咯。咁跟住就好似嗰啲參加選美嗰啲咁樣嘅路者，即係佢唔得你得，冇錯啦。即係陪朋友去參選，唔係即係陪朋友去一齊即係進入嗰個訓練營嗰個有篩選㗎，我記得。咁然後我就入咗圍。佢就冇喎，咁然後我仲記得有音樂堂嘅，就係 Mary 你教導我哋嘅，跟住就去教我哋點樣寫稿啊，點樣將一首歌同人有一首歌嘅調性好似嘅就夾埋一齊啊，跟住寫稿啊，跟住我仲記得自己揀咗咩歌啊 ，First of May 啊咁樣，咁最後就正式入咗電台啦。咁我仲記得嗰陣時啲 operator 大佬們咧都成日話你啊童工嚟㗎咁樣，成日話我呢樣嘢咯。哦，咁但係嗰陣時即係電台有冇俾你一個感覺就係我都想喺呢一方面發展喎，即係做 DJ 啊或者可能做電視啊咁樣。慢慢確實係因為有人帶住我啊，即係因為入咗圍啦，我亦都冇攞到冠軍嘅，嗰陣時有啲選拔咁樣噶嘛，咁但係就可以開始接觸唔同節目啦，咁有啊陳子的陳禮賢佢帶住我做一啲少少嘅節目仔，咁嗰陣時都仲未覺得好有興趣，因為嗰陣時我把聲仲衰過而家啦，即係又唔識用聲啦，成日都咁樣走音啦咁樣，咁佢哋咧就有即係指導我，慢慢之後就覺得都幾得意㗎喎，自己去匿入去嗰個錄音室就錄音，就試下錄啲短嘅節目啊 segment 啊，咁就覺得有好似一手一腳可以做少少呢啲嘢，跟住就再去到有自己節目啊，可以 op 機啊，跟住覺得好好玩，咁但係都冇話有好多嘅諗法嘅，對於前途或者對於究竟係咪繼續做。咁嗰啲仲係細10幾歲，但我覺得好彩嘅就係咁細個就可以接觸到呢樣嘢，就好似俾多條路，或者個眼光會大啲啊，即係唔係淨係喺個 high school 或者淨係返學放學咁樣咯，會突然間好似原來有媒體嘅喎，原來on air 係咁嘅喎，跟住慢慢就可能有一啲 function 參加，跟住可能有電視台有拍攝一啲節目咁樣咯。咁但係嗰陣時即係初接觸呢一個媒體啦，咁有冇一啲係你覺得好驚訝或者原來咁樣㗎一啲嘅事情咧？都有啊，因為我記得嗰陣時即係要參加好多活動㗎啦嘛，要上台唱歌，跟住咧。哇！緊張到咧，嗰個心要爆發啦！因為你初頭你以為唱歌唔係去好似喺入 K 房唱首歌咁啫，點知當你要面對咗一紮人群，你企喺上邊得你一個人嘅時候，就會即係震晒啊！同埋我記得 op panel 即係原來當所有器材係啦喺你前邊嘅時候，係有一種哇，好似你掌握住所有嘢，但係你一出錯就會其實會影響好多咁。我覺得所有呢啲就係會令到我個眼光開闊咗咯，係同埋有時會亂講嘢咯喺台面，因為實在太細個啦，係啊，亂噏嘢咁咯。咁不過即係我諗呢個係大開眼界呢一個，我覺得係好嘅，同埋亦都可以即係冇一個特別嘅安排，但係咧原來都鋪咗一個路係向住呢一方面發展啦，同埋早啲認識其實係好啊。係啊，即係可以錯啊嘛，可以試啊嘛，同埋我覺得自己有啲係咪叫不負責任咧？年紀細啊嘛。咁即係恃住細咯，錯咗咪錯咗咯，唔好意思，唔識咁樣咯，咁就好似
個容錯嗰個空間大啊，係就可以乜嘢都試下。咁嗰陣時我覺得都幾多機會嘅。喂，但係其實咧，我覺得你好記性喎，即係都有相當日子啦，即係入電台到距離到而家咁。咁但係你好多細節，我發現你都記得嘅喎。我覺得可能咧，有時有啲嘢咧，我又會完全忘記，但可能有一啲 moment 實在係太深刻啦，即係可能好細個，好多都係第一次。咁嗰個環境或者嗰個世界係真係冇接觸過，即係一啲全新嘅嘢嚟嘅。係啊，我仲覺得我自己記得嗰陣時上堂嗰啲喺個電台，以前仲唔係喺 Richmond 唔係而家呢個係啊，喺 Broadway 嗰邊㗎嘛。咁我仲記得上堂咧要落下邊某一間課室，嗰間課室係冇咩裝修，白賴晒。我連嗰啲都記得咯。係啊，我會特別記得某一啲印象，可能都係。我嘅性格本身就係會容易記埋啲古靈精怪、微微細細嘅嘢，咁就會積累咗一啲感覺咁樣。我發現咧，原來影瑩咧都係一個 observation 啦，即係中意收埋啲嘢，即係吸晒人哋啲嘢，儲落個袋仔度，係啊，儲落袋仔度。跟住有需要就拎翻出嚟咁樣。同埋有一個就係因為當年我好細，咁咧我就圍繞住一班好有經驗嘅朋友仔哥哥姐姐，係啦，我就好中意聽大家講嘢。到今時今日，我而家翻嚟有時見翻你哋咧，我一齊出嚟 gathering， 我都好中意坐喺度聽你。係啊，又喺度，我哋喺度講道理咁啊！係聽你哋啲古靈精怪故事咯，同埋經歷咯，跟住又會袋翻晒落袋咁。係。咁但係做完一輪嘅電台電視之後咧，跟住又停咗啦，係咪？咁有其他即係學業啊，同埋其他啲唔同嘅興趣啊咁樣啦。咁幾時先至覺得自己中意演戲咧？其實咧我覺得都少少關電台事。哦，係啊，因為做電台開始會接觸一啲舞台嘅製作㗎嘛，即係雖然佢唔係演戲，但係佢有舞台製作。然後咧，我就認識咗一個叫阿賢嘅朋友，咁佢而家過咗身啦。咁但係我成日都好多唔同地方訪問我咧，我都會提其實帶我入去戲劇圈嘅人其實就係阿賢。咁佢嗰陣時有可能就係聽到電台我有節目咁樣，可能佢哋又會做啲話劇演出，就好想揾啲 DJ 一齊客串下、開心下咁樣。咁我就接觸咗做喜鬧劇嘅。我仲記得第一次做咧，我驚到不得了，然之後又唔記得台詞，跟住即係總之好驚啦，又係做喜鬧嘅。佢覺得明明你平時都嘻哈哈㗎啦喺個節目度，你做咩咁即係咁放唔開嘅咁樣？咁原來企喺舞台上面就係唔同嘅感覺就係唔同啦。咁但係嗰次係做得唔好嘅，我自己記得。後尾咧佢又再認識咗我啦，同我傾偈啦，就發現喂，其實影瑩我發覺你真人冇你喺電台 present 得咁開心。其實你可能你背後你係有多愁善感之類啦。咁我就話你咁勁嘅，你睇穿你喎。你知道，因為我自己即係本人係中意將以前細個啲啦，係中意將唔開心或者覺得嗰啲脆弱面係唔即係唔好俾人見到。即係我諗可能有時就係華人，有時都覺得你喊你翻去房喊，或者雖然話男兒流血不流淚，我自己又成日都會咁諗嘢嘅喎，即係覺得咁醜樣唔好俾人知啦咁。咁但係因為佢講咗呢番説話咧，佢就話：我覺得你真實嘅性格其實係有嗰面嘅，不過你冇將佢拎出嚟。然後佢就揾我做一個好完全同一般人認識我感覺唔同嘅角色，係一個失咗戀嘅女仔，佢係一個比較成熟嘅，會有時會傷春悲秋啲啦，我姑且係咁樣形容啦。咁跟住我做咗之後咧，我就開始覺得原來我可以喺觀眾面前咁樣放低某一種我自己可能建立咗嘅外在嘅形象，然後將某一啲我心入邊原來我自己知㗎嘛，喺屋企嘅時候有時自己可能望住個窗就喺度悲傷啦，即係多愁善感嗰隻。係我可以將呢啲嘢拎出嚟喎。咁我就覺得原來係咁嘅咁嗰陣時，我又其實第一個學位係讀後台製作嘅。咁又後台又讀咗啦，然後將演員呢一個感受又結合咗，又覺得好有趣。咁我就報咗香港演藝學院咯。係啊，跟住就正式咁樣接受啲訓練啦，咁樣。咁但係喺讀嘅過程裏邊，即係同而家做當然有好多地方係唔同啦，係咪？咁但係我諗我哋即係睇緊嘅朋友，可能好多朋友都有接觸到一啲舞台劇或者一啲唔同嘅舞台上邊嘅演出嘅咁。好啦，咁啊就去演戲，喺舞台上面演戲嘅時候有好多唔同嘅準備，係咪有啲
咩嘅練習係可以等你先準備好，然之後先上台嘅咧？有喎，即係除咗排戲之外嚇，因為尤其是去學習嘅時候啦，咁嗰陣時真係新仔嚟噶嘛，咁老師會俾形形色色唔同嘅練習嚟嘅，包埋呼吸法啊，或者放鬆身體啊，令到身體即係因為有時我覺得做得最點解，其實我覺得每一個人都有演戲嘅能力嘅，不過點解可能有啲嘢做唔到，係因為你一知道我要演啊，你就繃緊。你唔放鬆，即係我會覺得我有個老師講得好好，其實每一個人7歲啦，你就已經建立晒嗰啲七情六慾，你好多嘢都經歷過，你都明白㗎啦。咁點解會有啲嘢？當我哋去啱啱開始做戲，或者一個素人上台面會咁緊張，乜嘢都做唔到，其實就係你緊張，你所有嘢 block 晒。咁我覺得老師好多時就係會俾好多放鬆嘅訓練我哋，可能有啲人會打坐，有啲人會選擇跑嚟跑去，熱身。咁有好多呢啲，咁跟住由初頭可能我都會做足晒老師成套嘅，即係可能由聲音、由身體、由 warm up 跑，去到慢慢自己再做咗咁多年咧，就會再歸納一套適合自己嘅 warm up 法咯。即係譬如以前嘅我可能好緊張嘅，即係咩都想做晒，覺得做唔好一步咧就弊啦，單間就演唔好啦，做唔到。但我發現原來我即乜一做晒之後，可能跑得好勁咧，我反而發放晒啲能量咯。我反而到我演出嘅時候冇精力啦，攰咯，或者啲 muscle 其實仲 tense 咯。咁但係有啲人唔係嘅，有啲人可能本身個人係比較懶嘅，咁佢就可能係需要即係多啲 warm up 嘅身體。咁我覺得其實做咗，我諗都做咗10幾年咯，而家做職業演員，咁我都慢慢理到一套我自己嘅嘢咯，即係可能我需要輕鬆咁樣去放鬆下身體啊，跟住少少聲音嘅 warm up 啊。反而我覺得對於我演員嚟講係過後嘅放鬆最緊要，即係我好中意浸浴㗎。我要將我自己脫離翻嗰啲角色嘅情緒，咁咯。咁但係其實呢一個就係我哋成日聽到話角色抽離嗰樣嘢啦，係咪好難嘅咧？其實開頭係真係難。啱啱入去演藝學院讀書，咁一定會好希望做到啲好重要角色㗎嘛。咁真係啦，有啲導演揾你做挑戰性嗰啲嘛，或者好情緒激盪嘅，咁好正啦。但係你真係進入咗之後咧，哇！真係用咗成個禮拜都仲係成日搭車都有，真係好傷心啊！即係覺得所有嘢都唔得啦，即係跟住我就問老師啊，咁點搞啊？跟住話冇㗎喎，你哋自己即係嗱，首先導演應該有責任幫一幫你，即係可能每一次完咗之後幫你出翻嚟。咁但係作為演員呢個都係你嘅經驗，同埋你要明白，嗰個係真係一個角色咯。咁然後而家即係好似我頭先話齋，我之前成日都會做好多悲症劇㗎，即係好多啲心情好激盪或者比較深度好扭曲嗰啲啦。咁真係我發覺喺排練嘅過程，我又會做好多 research。譬如我試過做一個戲叫《裁決》，咁係講緊恐怖襲擊，我係控方律師。咁我自己做呢一個角色嘅時候，我都要睇好多現實中恐怖襲擊嘅紀錄片啊，好多呢啲嘢。咁其實你自己係人嚟㗎嘛，有血肉，你去睇嘅時候，你都會感受嗰啲嘢。咁我就知，哇！即係長期個幾兩個月都咁樣，我會發噩夢㗎，經常會進入角色得太深，就會發翻嗰輪我個角色嘅噩夢。咁我就知我唔可以24小時都咁啦。可能我排練，我做 research，我就會逼自己。OK， 可能我到7、8點我就唔好再掂啦。然後我就會睇嗰啲 Friends 啊，睇嗰啲 sitcom 啊，即係唔使用腦嗰啲啦。睇啲唔用腦嘅影集或者睇動畫啊，去洗我陣嘢咯。咁有啲人就會打坐，我都有一輪會打坐啊，即係令到嗰個人即係抹翻走嗰啲唔好嘅能量，因為你知道嗰啲能量係幫自己嘅，但係或者你吸收嗰啲嘢係滿足緊個角色嘅，豐富緊佢。但係對於一個正常健康嘅人，佢就唔係好健康，咁所以就要揾方法咯。咁但係即係始終你而家係一位職業演員嘅時候咧，咁嗰個係你工作嚟㗎嘛，咁即係話你差唔多係24小時一個禮拜7天或者1年365日，你都係嗰個狀態都係 ready 去做一啲演戲嘅工作咁樣啦嚇。咁嗱，我又聽過啲朋友都係演戲嘅，咁佢哋有講話因為係一個演員嘅關係，所以就算唔使演戲都好咧，佢日常嘅工作，譬如話我今日去送餐，又或者我係今日去幫人湊小朋友咁樣樣，我都會將嗰個工作做得好好，就當係做緊一個角色
你係咪都係咁㗎？我覺得係會喎。真㗎？我覺得唔知係咪演員，我覺得好多演員都會咁啊，因為咧我覺得做演員或者做藝術行業，其實我覺得做好多工作嘅人都有嘅，係特別會想drill 入去做好嗰件事。即係你有時就係差佢少少，冇理由唔做埋吧。跟住你做完呢一步，就係差少少，冇理由唔做埋呢一步吧。即係你就會繼續做咁樣啄落去咯。咁我覺得可能係同埋我哋可能會睇到好細，即係好微細咁樣，即係習慣咗會有呢一啲面對日常生活都會咁。所以我成日都同我一齊生活嘅人都有少少辛苦嘅，而且我又唔知點解越嚟越覺得自己有強迫症，好中意將啲嘢執到好好啊，跟住抹到好乾淨啊，覺得呢啲嘢做完就。但係你係咪要身邊嘅人都係要同你咁樣嘅步伐咧？我開始會佢做唔到，我幫佢做啦咁。我冇理由逼你㗎，係咪先？即係我自己就會執翻好佢咯。係。但係我都覺得可能會令到人有啲使唔使啊咁樣嘅，有㗎，我覺得有。咁呢一個即係喺日常生活當中對自己有要求，我覺得係好嘅。不過真係爭咗嗰個程度喺邊度啫咁。咁但係你會唔會平常嘅生活咧都係多觀察，即係留意人哋啲小動作啊，會啊，留意人哋點樣講嘢啊，或者譬如話你頭先都有講啦，即係翻到嚟溫哥華呢一度嘅時候咧，見到咦原來呢度搭一啲公共交通工具咧，啲朋友唔係點樣睇手機嘅喎，冇咁多，會有睇書嘅喎，比例上，同埋我特別中意搭交通工具，即係我有啲人會講咁奇怪，成日走去搭巴士啫，因為多嘢睇咯。即係我覺得喺亞洲地區嘅朋友，可能因為真係嗰個資訊科技較發達啲，咁係會真係個個都咁樣耷低咁樣，即係唔 block 晒咁樣就喺度睇啦。咁當然我覺得譬如我今次上 SkyTrain，我都有望，都有人撳嘅，都多咗。但係確實有啲人就咁坐喺度，或者望下。或者喺度睇書，即係當然我唔確定佢係咪大緊嘅劇聽緊啦，但係我覺得係有唔同咯。咁同埋我會好中意有時突然間望到某一啲人，佢做啲嘢咁奇怪嘅，會特別會望啊。譬如我去到賣場，見到一啲人戴咗好奇怪眼鏡，我就會望下嗰個女人，佢嗰個狀態咁樣踢下嘅，即係你就會開始諗啦，究竟佢今日係經歷咗啲咩咧？跟住就開始幻想咯，開始作一個故事出嚟，即係會有啲咁嘅嘢，有埋 conversation 嗰種。係啦，即係有啲治癒嘅能力，但係亦都有啲變態嘅。咁但係你自己有冇創作劇本㗎？有，都有嘅。咁你譬如話去定一啲嘅角色嘅時候，係咪就係透過你平時收埋嗰啲素材，然之後擺出嚟定係點樣？我覺得係啊，但係我當然唔係話我而家創作啦就揭出嚟啦。我發現係可能我入邊有一啲諗法，跟住我就開始寫啦，寫下，好似嗰個角色同我入邊對話咯，或者我會進入咗佢嘅世界，跟住係開始就感受啦。跟住我覺得係有啲癲癲地嘅，如果有人喺有個 cam 即係拍咗嘅話，就喺度喊啊，自己喺度。即係只有感動啦，跟住因為可能我係演員出身啊嘛，咁我就會可能會寫啲 monologue 啊，寫啲獨白啊咁樣，咁你自己又會喺度講啊，跟住就會即係就會有感動啦，即係有種變態嘅咁咯。但係我覺得其實就係日常收埋見到嘅嘢、聽到嘅嘢、感受到嘅嘢，同埋因為而家我又再走去讀電影啊嘛，咁有啲電影導演嘅老師都有講，其實最大嘅素材就係日常，同埋有好多時你會以為喜怒哀樂就係嗰個就喜就係哈咁樣啦，但係其實好多時唔係咯。當你接收到嘅信息，其實佢中間下邊仲有好多好細微嘅反應。咁我覺得可能我嘅工種就係令到我知道呢啲細微底下吸埋咗嘅嘢係咩？而嗰啲嘢咧，其實佢哋就係創作故事嘅有趣點咯。係，因為你開心都有唔同嘅程度、唔同嘅層次，即係內心嗰種啊，定係好表面嗰種。我成日都講啊，有兩個例子，一個就係我得獎嗰年啦，一公佈我名嘅時候咧，我唔係開心㗎，我係驚。即係第一個最快嘅反應，我最記得係驚到唔識反應，跟住人哋擁起我先識得反應之後係我啦咁，呢個係第一個。第二個就係有一晚我喺屋企斟水飲，冇開燈，我又懶嘅，黑媽媽咁走去斟水，突然間我阿媽出咗嚟，我嚇親咧，我唔係嚇親，我係嬲，我想鬧佢。即係我發現原來當我再細拆一個人或者一個角色啦，其實角色就係人啊嘛，即係我覺得能夠打動觀眾，有時其實就係你講嘅嘢同佢好有共鳴，同埋你觀察到一啲
係咁啊！其實就係呢啲咁細微、咁細嘅嘢咯，然後慢慢再堆疊，追堆疊，咁人哋就會覺得係啊，係會咁噶，而佢又唔籠統，又唔刻板印象。係。咁但係嗱，呢啲即係喺日常生活當中搜集到嘅，或者發現到嘅啲情緒唔同層次啦、唔同嘅方向嘅時候咧，擺上舞台上面，大家有共鳴啦。咁但係如果真係喺生活當中，譬如話你要同一個比較親密嘅人去相處嘅時候，咁多咗一層嘅分析性，會唔會冇咁好咧？其實係有時會啊，我覺得同埋咧，我哋作為演員咧，感受好強，有時係會 oversensitive 㗎，即係可能人哋冇咁大嗰個諗法，但我直接會剔咯。跟住你頭先係咪咁嘅意思？係咪咁嘅意思啊？可能佢有輕輕嘅，但係可能人哋只係 10%，你就剔到80% 咁多咯。咁後尾即係以前當然即係細個啲嘅時候係會搞到好複雜嘅。又或者係啦，你要分析佢咯。你頭先你咁樣個捽鼻係咪即係其實你唔想？但可能人哋真係即係未必㗎。好順啊！真係鼻哥痕喎。或者可能佢就係唔知一個咁樣咩狀態，望開咗，或者係可能皺一個眉。但係演員有時就係會容易會有咁嘅情況，所以我都會提自己唔好過分閱讀，唔好過分解讀。同埋有時可能真係啲小習慣咧，又或者可能或者佢嗰刻真係有輕微嘅唔高興，咁你未知道。咁你咪去再了解咯，即係將你剔到嘅嘢變成 positive 好過去 negative 咯。因為有嗰個其實講真，佢又係其實係一個好嘅嘢嚟嘅，你能夠 sense 到。但係你又咪將佢發大佢拎嚟嘈交，定話我知道，可能我緩一緩先，之後先攞佢翻出嚟講。咁會唔會其實係更加有幫助咧？但確實係會㗎。我成日都覺得呢啲係職業病嚟㗎，係演員嘅職業病。咁但係就即係我覺得呢個就係隨時地，我哋叫做準備好、準備就緒，即係隨時你可以去做戲，或者隨時就係可以去接一啲嘅工作咯。但係就要識得控制咯，如果唔係就變得好任性咯。即係你就成日打呢個牌咯。咁我演員嚟㗎嘛，咁我係剔到啊，咁你就攞嚟搞啦。咁你嘅生命就會過得唔好，即係我覺得除咗演員嘅生命，你仲有自己本身嘅生命。啱。咁你嘅話即係繼續讀書啦。咁我知道即係除咗舞台劇，即係已經接觸過好多嘅工作啦。而家讀電影又係咩一回事咧？讀電影係咯，即係點解又再轉出去另外一樣嘢咧？其實就係因為我喺舞台度寫咗個長嘅舞台本2個鐘嘅。咁當時由演員變成編劇。跟住變成舞台嘅導演啦，咁嗰個作品咧，係自己即係我都覺得佢係半自傳嘅，即係佢唔完全係真實，但係亦都係好多真實嘅元素。咁啊寫咗導得唔好嘅，我覺得即係好難嘅。其實即係演員同導演係雖然係同一個行業，但我覺得真係有兩個腦袋嘅。咁亦都我唔係導演出身啊嘛，咁我就覺得有好多不足。咁但係咧，當我試過之後咧。嗱，都係又可以翻去電台嗰樣嘢咯。因為電台當年我就係又係自己一手一腳做個節目啊，或者有時做舞台嘅製作，可能又會做幕後嘅工作啊咁樣。咁當我做咗一次嘅舞台導演，就覺得做得唔好，但係咧嗰個感覺好似將以前細個學嘅嘢咧融合埋一齊，好似有啲嘢唔知係冥冥之中楞翻咁樣。然後咧我就好想講故事，可能有開始人年紀大啦，有啲嘢經歷啦咁樣。即係以前細個唔係㗎，我乜都唔想做，淨係想做演員。其他嘢冇搞我咁，我淨係想專心做戲。咁但係慢慢又覺得好似滿足唔到啦。亦都因為做演員好被動，即係你係俾人揀㗎啫嘛。咁我就開始想講自己嘅故事，亦都有一啲嘢想講。咁我就但係咧我又想進修，不過我又覺得唔想再讀舞台啦，因為我覺得如果我要繼續進修舞台嘅，我咪繼續做咯。咁但我又覺得好似成日輸出冇嘢俾翻自己，咁我就後尾就覺得我寫咗個舞台文本，亦都有人同我講話，覺得嗰個文本其實幾有電影感。咁嗰時我就諗咁我點樣拍佢出嚟咧？如果真係有電影感，咁有啲人就話咁你揾個執行導演幫你咯，你喺後邊打色咯咁。但我又覺得好似咁有啲唔對路喎。你想親力親為？咁跟住我就因為我想讀書啦嘛，咁跟住我就咁不如我試下去讀一個導演，即係電影導演嘅嘢啦。咁佢又唔係本科，但係有一啲相關，咁我就跑咗去台灣讀啦。所以你而家喺台灣度讀緊書嘅？仲有1年。
仲有1年就畢業咁樣。係咁但係你做學生嘅時候都要好多嘅製作㗎嘛，係有啲功課啦，我哋所作品啦、功課係啦，啦作品啦，功課。咁有冇一啲係會有機會俾大家睇到㗎？我希望啊，因為而家啱啱有一個算係我第一個真真正正嘅作品啦，短片嚟嘅，20分鐘，就係去緊參展。因為通常學生嘅作品可以去參展，都會。咁有時你就會入一啲可能係國際學生嘅組別、競賽組別啦。有一啲影展就冇分到咁細，可能就你同啲專業嘅一齊競賽啦。咁睇人哋揀唔揀你啦。咁跟住嗰個作品就啱啱開始走緊世界。唔同嘅地方，咁應該之後當我跑晒啲影展咧，就可能睇下咩渠道可以將佢即公開咁俾人睇到啊，咁樣咯。咁即係話你要去，即係要親身去呢啲影展㗎咯喎。佢能夠出席到就盡量出席啦。即係例如我8月應該會翻台灣，咁所以就出席到桃園電影獎嗰個啦。咁跟住9月就會去希臘同埋巴黎，我去唔到啦，因為我要排戲啦。咁我就派我嘅監製同埋我個攝影，咁就去咁樣。OK， 咁係短片定係長片？短片20分鐘，20分鐘。通常都係先由短片出發嘅，因為其實講一個短片，你即係要好仔細，要好中 point，你要先建立到點樣講呢個短片嘅故事，先慢慢再 develop 變成長片。因為其實就係你一個長片個故仔成80-90分鐘，係起碼係。咁即係長片調度啊、故事個文本啊，所有嘢其實你就用短片去磨練咯。係，咁但係你自己感覺咧，即係舞台劇同電影，即係都係要將一個角色或者一個故事呈現俾大家，但係最大嘅分別係咩咧？最大分別首先就係媒體啦，咁你舞台就係真係我喺個台度望住幾百人或者幾千人，我個能量個感染力俾觀眾啦，即係有即時嘅，係啦，即時啦，即時反應。同埋有啲人成日都以前啦，而家我覺得已經冇咗你咁大嘅呢個觀念，就覺得舞台就係誇張嘅。咁我覺得點解會有誇張呢個講法？其實就係因為你會個能量要大啲，你要發放，同埋聲音又都要大，可能你要發放去到最後嗰排觀眾咧。咁但係其實近年我覺得舞台嘅演員或者舞台嘅製作人，無論化妝嗰啲咧，都已經 tune down 咗好多。因為其實我覺得就係整體嘅影視文化都影響翻。咁然後成個 trend 做戲都係偏向想自然啲，即係嗰樣嘢會收啲，即係盡量用最less is more 啦。我點樣用最少都達到傳到去外邊，啲化妝都冇以前咁大個鼻影啊！以前會噶嘛，即係會成個鼻趌咗出嚟，即係趙薇嗰個鼻影咁樣噶嘛。即係而家都唔會有呢啲㗎。咁我覺得呢個係舞台啦，影視就係因為你真係始終係個 cam 對住你，咁你真係俾個能力，你嗰啲眼神、嗰啲微表情係好重要。點樣俾到嗰個camera 咯？然後佢捕捉到你識得同嗰個鏡頭溝通，同埋有一樣嘢就係好多時可能你個想像力好豐富，因為舞台可能始終都係有個真人同你對，即係當然有啲角色佢可能都係即係獨白你望出嚟你自己講，但係基本上都有對手噶嘛。但係拍攝好多時就係冇咯，即係你真係可能望住個 cam 或者個 cam 剔住你一個，你就幻想前面有人啦。咁所以要好識得拿捏嗰個分寸、嗰個大細咯。係，咁但係譬如話你去參展咁咧，係純粹係去申請，然之後睇下佢哋入唔入圍啊，定係點樣？係㗎，即係而家呢個步驟就係通常你拍咗啲作品啦，即係影視我都講佢係同舞台係另外一個世界，另外一個遊戲規則。你係啦，前期啦拍攝啦，你後期剪咗之後，跟住嗰步就係掟去影展，咁你去參展，去睇下你嘅作品。咁因為我啲新人啦，咁冇咩人識你啊嘛，咁就去參展，俾人見到你。咁慢慢去你入到去多啲認受性嘅影展啦。咁以後呢個就係你嘅卡片咯。你嘅作品係你嘅卡片。你有啲咩影展，你得到啲咩獎項，你入圍咗咩地方，咁慢慢人哋先會信你噶嘛。咁再跟住落嚟，可能想繼續發展，可能有時候會申請啲分定拍攝啊，或者可能去到商業嘅嘅圈子啦。咁人哋就係要等於你係李安，咁投資，咁你係邊個？你係邊個嚟㗎？你拍啲嘢得唔得㗎？即係會有咁樣，即係起碼都有個靚少少嘅 portfolio。係。同埋即係譬如短片咁冇得發行㗎嘛，即係少啲。咁你點樣俾觀眾睇到你啊？就係你去參展咯。如果咪冇人會睇到你嘅作品嘅。即係成日都講，無論舞台或者就算畫畫，你冇觀眾，咁嗰個作品究竟係咪作品咧？你希望你嘅作品出到嚟都係有人見到㗎嘛？咁但係而家相比，即係讀緊電影，又或者係做咗個短片去參展啊咁，同以前做舞台劇飾演唔同嘅角色，你覺得邊個嘅影型係開心啲咧？
其實我兩邊都開心㗎。真㗎？係啊，即係有人都有啲訪問問我會唔會話你跟住落嚟嗰10年你會做咩啊？我話其實我諗我唔會放棄做演員㗎喎，因為做演員俾咗我好多養分。咁但係當然有時你都會覺得啊，即係做舞台始終真係 one off 㗎。你做完，就算你做10幾場，就算你見到幾千觀眾，咁就係冇做咯。咁影視有個好處咧，就係佢可以留底咯，帶住佢周圍去。咁但係影視嗰樣嘢又真係冇咗現場反應喎。即係當然啊，去到公映嘅時候，我哋播映觀眾都會有回饋嘅。但係同你喺舞台你嗰個一呼一吸觀眾睇住你，你又感受到佢哋係兩回事，所以我又覺得兩樣我好貪心嘅，我都繼續啦。同埋我覺得其實佢係兩個都有幫忙啊。即係初頭我記得我讀導演嘅時候咧，我有同啲朋友講話死啦，我又唔係科班，我又唔識揸 cam， 我又即係雖然我以前有後台經驗，識啲燈光簡單嘢，但係我冇技能嘅喎。跟住話你唔好咁諗啦。佢話你係演員，其實你對於戲劇、你對於文本、你對於角色了解，你係會加分嘅。因為你做導演啊嘛，你做創作，你去講個成個戲點走，其實反而你應該係會俾人行得更快。咁當我而家讀咗2年，亦都自己拍咗自己嘅作品之後，我就覺得係原來呢個係我優勢。因為我對於角色或者對於演員要點樣走入去個角色靠近嗰啲嘢，原來我係快啲㗎。咁咯。OK， 咁所以你而家都係台灣、澳門主要呢兩個地方出入啦。係。上半年係試過每個禮拜都要飛翻澳門。係啊。排戲係。哇，咁都幾辛苦其實。但係又辛苦得都幾開心。咁但係個角色有挑戰性㗎喎，係嘛？係。上半年嗰個角色就係我哋自己劇團原木劇團就入咗澳門藝術節嘅一個作品啦，就叫做《今夜無人能睡》。咁我就係我係坐輪椅㗎，個角色完全係行唔到，同埋有好多即係我覺得個編劇寫得好嘅就係佢唔係一般人哋諗坐輪椅就 BB 化咗，乜嘢都做唔到。嗰個女仔就係乜嘢都想做，仲有好有慾望，即係佢一個正常嘅女人嚟㗎嘛，仲會有好多可能生理上面嘅慾望啊、愛情上面嘅幻想啊咁樣嘅嘢咯。咁所以好激盪咯，2個鐘冇離開過個舞台咁樣。哇！呢啲全部都係好大嘅挑戰嚟嘅。咁我睇下下次有冇機會咧，你真係做劇嘅時候咧，我可以嚟到睇。好。到時正式欣賞下影形嘅演出先嚇。咁不過咧，即係最快嘅就梗係希望睇到你嘅短片先啦。希望有機會參展嚟到加拿大呢一度。係希望。等消息。係啦，嚟到嘅話咧，我哋就話俾觀眾聽啊嘛。OK，好啦，今日多謝晒影形 ，thank you，拜拜。